大家好，我係你嘅塔羅龜蜜 Erica，係好耐冇用廣東話做視頻，咁但係點解會今日想用廣東話咧？因為想做，因為咩？有一個國語咩叫做破罐子破摔，即係因為呢排咧YouTube 係咪唔俾流量我嘅？咁你話點解唔俾流量我？跟住因為廣東話其實講真，廣東話咧係冇流量嘅喺 YouTube 上面，咁所以咧。咁跟住今日嘅題目咧又好正嘅，今日嘅題目好正就係因為咁個題目好正，因為係我係啊 AI 幫我諗嘅，但係佢咧係用古風咯。點解我呢排會中意古風咧？因為我自己就本身就係金庸小説迷啦，同埋我中意睇武俠小説㗎。細個嗰陣時好中意睇武俠小説，跟住最近又打遊戲都係打武俠小説，係啊，有一個武俠小説嘅遊戲叫做燕十六星啊，係啊，我打到咧好慘啊，天昏地暗，即係佢係每一關我都過唔到去，而家我棘住咗。你話老師點解你呢排都冇係啊？睇到我 YouTube， 你根本唔怪得人哋嘅，因為 YouTube 又唔覺得人哋 YouTube 唔俾流量你嘅，你都唔發視頻。咁你唔俾流量我咪唔發視頻咯。跟住 YouTube 話你唔發視頻，我咪唔俾流量你咯咁樣。所以我哋而家死循環。咁同埋加上嗰個燕十六咧好好玩。咁點解你話老師咁你今日點解又會嚟拍視頻嘅？冇啊，我棘死咗。係啊，燕十六我棘死咗。即係佢有一個最後第3個任務啊，第4個任務，咁咪要去過一條河嘅。我下下都浸死咗喺條河度。但係本身個人即係現實生活咧，已經唔識得游水嘅啦，跟住你仲要我成日浸死咗咁樣，唉，好慘啊！如果有網友有玩嘅，話俾我聽點樣過嗰條河啦。我已經問咗 AI，佢唔肯講俾我聽。佢講得好，即係唔好，其實又唔可以作弊嘅，因為作弊咗幾次，即係喂點啊？我玩緊燕十六啊，跟住我問 AI 話點樣過呢一關點樣過啊？咁上一關嗰個輕功入去嗰個廟嗰度咧。其實佢個遊戲嗰度有暗示，我話喂無啦啦點解嗰個主角會黐住喺個門嗰度黐起上去嘅咧？咁樣原來佢暗示話你可以用輕功啊咁樣，係啦。廢話少少啦，你睇塔羅牌嘅，我嚟睇塔羅牌啊，唔係講廢話噶。我哋而家現代人咧時間好寶貴，特別係失戀嘅人或者有感情嘅人，其實唔係喎，我理錯啦喎。失戀嘅人咧，我哋要攞啲。唔好太，因為咧唔好太諗嗰樣，因為你係咩吸引力法則？吸引力法則就係話，如果你成日諗住嗰樣嘢咧，嗰樣嘢唔會發生噶。即係如果你係基督徒，你會知道，如果你祈咗禱之後咧，你要相信，即係你相信上帝，你將你最想要或者你最驚或者你最乜嘢嘅嘢咧，你俾咗上帝啦。我講咗俾你聽，我祈咗禱啦咁樣，咁你就要放手，你等上帝佢用佢嘅能力去工作咁樣。所以咧，其實呢樣嘢又同吸引力法則咧係一樣嘅道理嘅。你諗你想嗰樣嘢咧。你可以祈禱又好，因為你有信仰，你可以祈禱又好。如果你冇信仰，你寫低啦，寫日記又好。總之你要相信有一個力量咧，但係你係將相信大自然有一個力量咧，你唔好成日諗住嗰樣嘢咧。即係因為時間一定會過去嘅，時間係好聰明嘅，所以就會冇事。你話講就容易啦，做就好難。如果你喺因為咩啊？武俠小説成日都講啦，咩武俠小説細嗰陣時唔明㗎，後尾大個咗咧更就明啦。廢話少講啊！嚟3個選項嘅題目就係嗱，你哋擺咗喺度啦，就係題目仲有咩好浪漫，即係好詩意咩？梨花退盡就係佢仲會唔會佢有冇諗過佢當初嘅誓言啊嘛？嗱，我哋3個選項下，選項1係咁樣，選項2。選項3，咁你話哎呀，我又冇你以前好多屋企好多嘢可以拎出嚟做物件啊，冇啊，今次冇啊。之前咪有隻肥貓嘅，都冇啊，肥貓而家翻緊，多咗張，我唔要呢張唔要。
阿肥貓而家翻緊工啊！我其實咧，肥貓咧唔係我隻貓嚟㗎。肥貓同我住咗3年啦，但係咧，阿肥貓其實唔係我隻貓嚟㗎。肥貓咧係房東以前嘅房東太太。咁我嗰陣時住嗰個地方咧就好多老鼠，唔係，其實係而家呢個加拿大，即係我住呢度咧，全部唔好話你去邊度住咧，其實好多老鼠嘅。咁都好多人都養貓嘅呢度。咁阿肥貓咧，我係攞嚟借翻嚟養。即係借翻嚟捉老鼠噶，咁你見到啦，阿肥貓係好勁嘅，你唔好睇小佢咁肥，佢係真係捉老鼠嘅。廢話少講啊，咁梨花推進山進，總之就係嗰個跟住嗱，我哋心目中就係佢會唔會守當初嘅承諾誓言咧？佢有冇諗起呢個誓言咧？佢會唔會佢係咪真係發誓當食生菜咧？好啦，我哋有3個選項，1、2、3咁。我哋開始啦，好唔好？開始，你感覺下啦，選項1，選項2，選項3，咁我哋開始。我嘅選項1又係老規矩啦，我用呢一套咧，係啊，呢一套係新嘅，呢套係爛晒，因為佢已經錄製，可以燒隻，切個蛋糕俾佢6歲嘅就嚟。係我人生第一套嘅塔羅牌，佢就係6歲，但唔係，佢應該係今年嘅9月先6歲，佢未夠6歲，5歲幾啦，但係已經破破爛爛，你睇下係爛晒嘅，但係佢真係好正，我一揸起佢咧，我就充滿咗自信。廢話少講，心裏邊諗住嗰個人啦，然後話你最近覺得好，係咪真係想知道佢即係已經過去咗咁耐，或者啱啱開始，即係已經係佢當初講過嘅嘢係算唔算數？佢或者係順口開黃語，或者係即係純粹係講下嘅啫咁樣。好啦，我哋抽5張牌，呢個係認證牌嚟嘅，睇下你哋個故事。寶劍1嘅正位，寶劍騎士嘅正位，惡魔牌正位，哎呀，錢幣4逆位，錢幣1正位，好特別嘅一個5張牌下，係好特別喎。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我都作為一個咁多年嘅塔羅師啦，其實我會抽到好多好特別嘅牌嘅。因為啲牌佢有啲牌好係即係因為我用3套牌啦，跟住其實每一個牌都有佢嘅牌意啦，好似人生咁樣，其實佢都有一定嘅規律嘅。咁點解我話覺得呢張牌好特別咧？呢一套牌好特別咧？咁樣講啦。2張1號牌，然後人物牌，然後中心牌係張惡魔牌啊！唔係我講啊嚇，塔羅牌啊，你唔好好。中心牌係張惡魔牌，中心牌惡魔牌係正位。咁啊，你哋嘅肉體上面嘅吸引力啦，上網識噶啦，或者難聽一啲就係話有啲人係只係肉體上面嘅關係啦，或者已經對方或者你都已經有伴侶，跟住或者對即係好純粹冇諗過長遠嘅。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其實咧一嚟到就係中心牌係呢一張惡魔啦，惡魔就係一種明知道唔應該，即係明知道呢個人唔應該開始，但係人就係咁犯賤嘅，越唔應該開始越話唔好咧。有冇個細個嗰時阿媽越係唔俾嗰啲咧？咁又想試，你唔試過咧，媽話唔俾啊嘛，越話唔好嗰樣嘢咧，你越係想試下，即係點啫？試下即係你明知道係不理智嘅，明知道冇可能，或者明知，但係你又唔甘心，因為越係話唔好啊，越係唔好咧，唔好乜嘢咧，佢就越係想咁樣嘅。特別喺感情方面啦，越係
話唔應該咁樣啊！即係你嘴話我以後咧，即係你有冇睇過電視劇咧，或者人生裏邊都係成日嗰啲嘢，你話我最憎啲人係咁樣咁樣咁樣，跟住你就會唔知點解你認識咗呢個咁樣咁樣嘅人，然後你就會中意咗一個咁樣咁樣嘅人咁樣噶，即係好似有陣時人生就係咁樣噶啦，你覺唔覺得噶？中心牌係一張惡魔牌嘅正位，明知道呢段感情可能係真係肉體上面嘅吸引力，同埋呢個人應該唔係好應該去中意佢嘅，唔應你覺得其實冇乜結果嘅，但係佢有一種好明知唔應該，但係唔應該開始，唔應該即係唔應該投入感情啦，就係或者有啲人或者淨係諗住唔好啊，去咗一個陌生嘅地方，你又唔識我，我又唔識你，總之我哋咩啊，活在當下。呢一刻係屬於你同我哋開心過就算啦，嗰種感情，即係嗰種 relationship， 或者你覺得呢個人好吸引，但係你明知道呢個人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好老公啊，唔係一個同你一齊走落去嘅人，但係咧佢有一種好特別嘅吸引力。你明知道呢個人亦都唔會對你認真，你其實好清楚㗎。咁樣咁講咧，錢幣4逆位啊，呢個人係冇付出過任何嘢，即係唔會為你付出任何嘢，但係你貪心啊，你貪心，你覺得俾時間啦，或者再俾一次機會，你會覺得唔係咁樣改，唔係咁樣，即係其實你係想係想重新開始，即係如果你哋唔係咁樣認識，就喺呢個世界冇咁多如果嘅。唔係，如果唔係佢已經有女朋友，或者如果唔係你哋係係咁樣認識，或者喺個 app 度認識，或者如果唔係佢已經有女朋友，如果唔係即係或者即係因為好多故事啦，因為惡魔牌係嗰啲惡魔牌嘅意思就係話惡魔牌嘅意思就係話越唔應該去愛越吸引嗰啲，越難越愛嗰啲關係係啦。寶劍騎士嘅逆位就係話，其實呢個人你感覺唔到佢有都幾中意你嘅。寶劍騎士係一段你唔感覺唔到佢幾中意你嘅。呢個人其實你感覺唔到有幾中意你，但係唔知點解就開始咗，跟住又唔知點解你又咁中意佢。嗱，呢啲嘢咧，呢個世界從來都係唔知點解噶啦。好啊，第二台。如果有對應報下星座，有好多人係可能係風象星座，雙子、天秤、水瓶座，同埋呢個土象星座，土象星座，處女、金牛、摩羯座。點解我會風同埋風同埋土咧？其實不嬲。都唔係好夾噶啦，但係咧又係嗰啲咩唔夾啊，咩啊，邊個都唔睇好啊，越係唔睇好啊，越係話唔夾嗰啲咧，你冇話吸引力越大，惡魔牌喺中間企到正一正，然後命運又好似作弄你咁樣，你越難越愛嘅內心，你會如果抽到呢鋪牌嘅人咧，你會覺得如果諗翻轉頭，你會覺得呢個人重實，其實你一開始嘅時候。你從來都覺得同佢一齊，你覺得佢講你話咩誓，佢有冇記得佢曾經嘅誓言咧？你會覺得佢其實唔記得噶啦，但係你仲記得佢講過咯。但係佢講嗰啲嘢，你覺得已經即係已經過去咗，因為佢係一個，我覺得你覺得佢其實講嗰啲嘢，我諗係粗口而出嘅啫。點解會咁講咧？粗口而出。然後係唔需要負責任，點解咧？錢幣4咧係逆位啊，點負啫？責什麼啫？任什麼啫？即係佢冇諗過負責任，佢真係隨口講。點解咧？一個好衝動咁樣講出嚟嘅嘢，只係嗰個誓言或者佢答應過你嗰啲嘢咧，純粹係好一開始，當你哋個啱識嗰陣時，一開始乾柴烈火嘅時候，衝動講出嚟嘅，其實佢冇乜，對佢嚟講冇乜意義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寶劍騎士係逆位嘅，而家即係一時衝動，口快講咗出嚟。有啲嘢係口快講咗出嚟嘅啫，唔係真心嘅。點樣
點解咁講咧？嗱，五張牌冇聖杯噶嚇，即係唔係話深思熟慮嘅出真係衝口而出，而純粹係有部分嘅，如果係男性嘅話，你就會覺有啲人係真係純粹係精蟲上腦嘅啫。哇，好粗俗啊！係，但係其實又好嗱，好粗俗，但係形容得呢個形容詞咧係非常之有型，即係有畫面。加上咧張中心牌係一張惡魔牌嘅時候，你唔會覺得係好有畫面嘅咩？廢話少講，我哋咁如果有對應上咧，你開始嘅時候冇諗過同佢發展任何關係啦。一開始嘅時候，你知道呢個人係唔會付出啦。一開始你相信佢所有講嘅嘢咧，都係衝動講下嘅啫咁樣。其實你心裏邊有個數嘅，但係啊，你又奢望咧，又奢，因為佢係有一種好特別嘅吸引力啊。好，我哋再抽5張牌。啊，唔係我講噶吓，除咗衝口而出之後，而家咩牌都出晒嚟啦。Six of Swords，Six of Swords，Five of Cups。My God，好，係啊，嗱，唔係我講啊，嚟，第一張係寶劍7、寶劍6正位、寶權杖6逆位，跟住再嚟一張聖杯5係逆位，跟住再嚟一張前權杖1。哈哈，好特別啊嚇，好特別啊嚇，好危險啊！唔係啊嘛，咁樣隨便一個大眾占卜都俾我抽到奇牌。嗱，唔使解啦，寶劍7嘅正位代表住呢個人滿口大話，嗱，又係。即係咩反詐騙時間啦嚇！如果你覺得如果你哋係網戀嘅話，從來未見過面嘅話咧，或者就算係見到面，現實生活裏邊都有殺豬盤啦嚇！唔係我點解老師你成日講殺豬盤？唔係我中意講殺豬盤，原來殺豬盤係無處不在嘅，因為而家好多人咧殺豬盤嗰啲技巧咧，你用好少錢咧就可以買到噶啦。跟住其實殺豬盤嗰個技巧好低能㗎咋，就係你食咗飯未啊？即係嗰啲咧噓寒問暖係零噓寒問暖，然後零成本啊嚇，零成本啊唔係我講啊嚇，錢幣4啊，再嚟呢個寶劍7，你話咧似唔似殺豬盤啦？啊，現實版殺豬盤啦，跟住有一張寶劍6，寶劍6就係話你覺得你覺得咧，好似呢個人咧，點解會有一個寶劍6，然後喺個寶劍7後邊咧？你退一步想咧，你會覺得點解佢會呃我咧？你都覺得呢個人咧，因為呢個係一個插住啲劍然後過河咁樣，你會覺得會唔會有一種對住喺夜晚黑，當你因為點解會入邊會遇到呢個人咧？點解呢個人要咁對我咧？點解我佢咁樣？你就懷疑自己啊！你會話點解佢咁樣對我咧？點解我仲咁中意佢咧？點解我仲要嚟睇塔羅牌咧？點解我仲要死心塌地咧？你唔明白，你唔了解。你話係咪我？因為其實有啲宿命感啊，因為嗰個寶劍6咧係一個渡啊，過渡嘅渡，係搭住個船咧，似唔似嗰啲咧？
即係你覺得呢個劫咧，你係要佢嚟導你，即係佢嚟上堂嘅。你係呢個劫，佢係一個劫嚟嘅，你係一定要即係點樣導呢個劫啊？嗰種感覺，點解你會咁樣諗咧？其實你又會再嚟兩張6號牌，一張正位，一張逆位，一張逆位嘅權杖6嘅逆位。唉，呢個人係你命中注定嘅小人。嗱，如果係殺豬盤係，如果係殺豬盤就係呢個人係你命中注定嘅小人。佢係嚟導你嘅，即係你話你啊，乜老師，我使乜前世殺人放火啊？咁跟住呢個人係嚟攞債啊！有部分，因為我哋大眾占卜啦嚇。如果你有呢個感覺咧，其實係有可能㗎嚇，因為情劫咧係最難度嘅。我自己我自己親眼啊，做咗6年嘅塔羅師，我親眼睇過聽過無數嘅故事咧，形形色色嘅故事咧，真係好似真係殺豬盤啊！即係嚟一個聖杯5嘅逆位後悔，聖杯5逆位，錢幣4逆位，有部分嘅人真係殺豬盤啦，有部分人真係俾人呃咗錢啦，有部分嘅人真係佢睇中係你，因為聖杯錢幣4嘅下邊仲有一個聖杯5啊嘛。你話你會唔會後悔？你後悔？你有冇後悔？即係呢個人明知佢唔應該，但係你相信佢咧咁樣，跟住再嚟一張權杖1嘅正位。哇！我再抽5張牌，我唔信，真係咁嘅牌會俾我抽到出嚟。等我再留個，點解我唔解釋嗰3張1號牌咧？等我再抽5張牌。誒？唉，好彩啫！唉，嚇死我！好，我再就最後先抽佢。好，聖杯5出現咗2次，你好後悔啊！佢同埋你都好後悔啊！再嚟一張聖杯3，咁啊，而你話呢個答案已經出咗嚟啦。第一張就係一個寶劍1，然後最後一張係一個寶劍3。呢個人咧係一個花心蘿蔔嚟嘅。你中意佢個滿口謊言嘅，因為寶劍7啦出咗嚟啦，跟住同埋咧佢係即係點講啊？呢段關係裏邊，如果佢冇付出過任何真正嘅代價啦，如果佢好有錢咁啊，俾請你食個飯嗰啲唔算係付出㗎嚇。如果佢冇錢，即係你睇，即係因為點解我會成日講錢啦？因為嗱有錢幣牌咁，我梗係講錢啦嚇。有聖杯牌，呢個人咧。佢從來都冇真正咁樣付出過感情，佢即係你哋真係對佢嚟講純粹係肉體關係，或者佢真係個殺豬盤。嗱，如果係冇見過面嘅人咧，真係殺豬盤；如果有見過面嘅人咧，呢仲慘，呢個人真係你命中注定一個劫數嚟嘅。即係你幫佢，但係佢係即係你係佢命中嘅貴人，但係你係佢命中嘅貴人，但係佢係你命中嘅小人。點解咁講咧？寶劍6同埋呢個權杖6，兩個聖杯5，即係你好後悔遇到呢個人，或者有一個人係好痛苦，即係唔知係你定係對方啦嚇。同埋咧，你哋分手嘅原因好簡單啫，即係聖杯3咯，曾經開心過就好啦。同埋你哋你哋呢段關係咧。雖然有陣時係好短暫，或者係好有啲係好長，即係因為我大眾占卜，我唔知道你段關係係點啦嚇。但係咧可以感到一樣嘢，就係有一個人係非常之後悔，即係後悔乜嘢？
付出咗感情，但係有一個人喺呢一段感情裏邊係冇付出過感情㗎。點解嗱？點解咁樣講呢？兩張人物牌逆位，寶劍騎士逆位，跟住聖杯國王逆位，即係喺呢個成個牌局裏邊嘅主人翁，有一個主人翁咧，佢就係一個好濫情嘅人，即係佢對佢嚟講咧，同即係發生關係啊或者乜嘢咧，對佢嚟講真係好似食生菜咁樣嘅，即係好 easy，好簡單嘅一件事。即係我講嗰啲 promise，我啲誓言咧，即係難聽啲。發誓當食生菜，係啦，發誓當食生菜。一啲人又話我啲廣東話唔好啊，又話我唔係廣東人啊，乜，係因為我喺外國地方長大之外咧，同埋係而家喺呢個好多講普通話嘅地方，同埋我無啦啦被逼，點解？因為為咗一啖氣咧，人哋話我最討厭你這個不標準嘅普通話，然後我就會為咗呢一句説話，我就用我最唔標準嘅普通話拍視頻，係啦。所以你會見到我係一個好要強嘅人啦。你話我邊度咩嘢唔得咧，我就用乜嘢去表現自己，好變態。其實我最舒服係用廣東話。所有嘅聖杯都逆位嘅，除咗聖杯三啊。聖杯三就係話第三者啦，即係可能你可能。俾一個有部分，因為我哋大眾占卜有部分人咧，你係話你係第三者，對方係第三者，你本身已經有伴侶就係出軌，但係你忍唔住出軌噶啦，忍唔住噶，因為呢個按摩牌嘅正位嗰個能量太吸引啦，同埋佢講嗰啲嘢好聽，點解咧？聖杯國王逆位，聖杯國王逆位咧，佢係最識得講甜言蜜語嘅，同埋咧佢真係齋噏噶咋，佢真係講下噶咋，你唔好信啦。聖杯國王逆位就係嚟一個聖杯，咁但係你話老師，我夠知佢係聖杯國王逆位啦，我夠知佢係淨係按摩牌正位啦，但係我個腦好似即係好似精神分裂咁樣，有一個我成日記起佢講嗰啲好聽我想聽嘅説話，因為從來，又係時候我又講翻起，對我嚟講好震撼嘅事情，就係話點解我哋我哋唔係委內瑞拉，我係委內瑞拉人，所以呢排我好忙。係啊，我係委內瑞拉人，係好忙啊呢排。點解我會話你有三張牌，其實我好驚，如果我再抽出嚟咧，就會有一張聖。如果再抽一張聖杯一咧，呢個人同你其實係有一種命中注定嘅感覺，一定命中注定嘅人。好彩呢一套牌冇嗰張聖杯一，咁你哋其實係差。其實點解你會覺得呢個人係啊？呢個人係命中注定，但係咧就係爭咗一張聖杯一。如果有埋張聖杯一咧，你哋係唔係都會結一次婚嘅？但係冇啊，因為點解我講咧？因為之前有一個有抽過呢個牌咁樣，跟住佢話呢個老婆咧，但係我幫我抽，跟住係啊一個第三者嚟幫我抽佢中意嘅男人嘅老婆嘅牌，跟住我話唔係喎，人哋。跟住我抽到咧就寶劍一啦，聖杯錢幣一啦，聖杯一啦，然後再嚟一張權杖一啦，三張一號牌嘅正位證明，即係佢哋係必須要遇到嘅，一定要有一個開始嘅，同埋四張牌都喺度正位嘅時候咧，係好強大嘅宿命論啊！塔羅牌係講嘅係概率。係數據，因為其實係數學嚟嘅塔羅牌。如果你數學好叻咧，你解牌就會好叻噶啦。係啊，因為我數學 OK 噶，我邏輯性好強。因為我係讀電腦嘅，之前我大學係讀電腦。廢話少講，咁點解呢一張好彩冇聖杯四啫？咁樣，因為咧好尷尬。如果佢出咗聖杯四咧，成個故事就會唔係好通啊。因為呢個人係壞人嚟嘅，呢個人呢個人咧係好多好識講嘢嘅。呢個人係因為你好後悔遇到呢個人，你好後悔遇到佢，
但係呢個人你必須會遇到，因為有3張1號牌啦，同埋佢好似學你話齋，你心裏邊感覺你遇到佢就係佢係你命中嘅小人啦，你命中必須經歷嘅一個劫啦。但係好奇怪，佢係一種魔力咧，係令到你佢講個嘢，佢自己口，佢自己隨口噏，但係你咧就記到實，嗰樣抵死啊嘛，係咪啊？所以其實你覺得你哋應該唔會再見面嘅啦。但係越係咁樣咧，你越係放唔低呢個人，好奇怪係咪啊？但係呢樣嘢咧係人類心理學裏邊一個咩？即係人就係個人類心理學嘅一個行為即係個心理學裏邊都越得唔到嘅嘢咧，就呢啲係冇道理講嘅。呢個人或者佢係用咗好多心理暗示。或者佢係用佢當時嘅氣氛，或者好似你講嘅宿命論，佢越係咁樣，你明知道㗎，我講識咯，1+1等於2，2+2等於4，鬼唔識你阿媽係女人咩？但係問題就係你唔咁，所以我感情，你知唔知我抽咩牌係最叻㗎？我問咩係最叻㗎？我抽牌問工作係最準嘅，但係感情咧係我專業，因為咧感情咧同塔羅牌你抽牌問感情同埋問事業咧係唔同解法嘅，啲大牌係完全唔同解法嘅。感情咧你係越努力咧係冇用嘅，你幾努力咧個結果唔係喺你嘅手裏邊㗎，因為係兩個人嘅故事啊嘛。因為咧你越努力咧你就會變成咗傳說中嘅個咩啊？國語就叫舔狗啦，戀愛腦啦，中文我哋叫咩啊？總之感情有陣時我覺得我哋廣東人會相信，我哋會自我安慰係要相信緣分咯。呢個人同你嘅有緣，呢個人遇到呢個人係你嘅不幸，但係你必須遇到，因為有3張嘅寶劍1啦、錢幣1啦。你呢刻你好後悔遇到呢個人，同埋你係解釋唔到點解你個腦係諗住佢曾經同你講過個說話，佢自己都可能唔記得噶啦。我絕對懷疑佢自己都唔記得，但係佢隨口噏，但係你就唔明佢明明隨口噏嘅說話，點解你會即係耿耿於懷，記到而家，跟住你仲要嚟睇塔羅牌咧，同埋你係最唔抵得佢冇報應啊，最唔抵得佢咧，你懷疑佢咁嘅人咧，居然係好喺感情裏邊咧係好開心噶，係窮風流餓快活啊，係啊，你都唔明佢真係犀利，佢真係識，真係齋憑一把嘴啊，就係識氹女仔啊！已經喂，你唔好睇小喎，齋憑一把嘴識氹女仔，人哋殺豬盤啊，每日賺成幾億啊，都係齋講嘢㗎咋，所以你唔好睇小人哋即識氹女仔係幾咁賺錢嘅事業。所以我懷疑啊，嗱，如果係殺豬盤請留言嘅話，嗱，呢個第一組嘅朋友啊嚇 ，Action 0。逆位，即係其實我覺得你哋個緣分應該已經係完咗噶啦，係啊，但係你放唔低咯，唔係咁呢個人唔係咁容易放得低咯，因為佢係嗱有陣時係咁樣嘅，你越耿於懷，你越係搞錯啊！佢齋噏當秘笈，佢隨便講幾句説話，令到我心噏，我就係放唔低，佢就喺度 happy 到不得了，聖杯3，越見一個我一個，然後我就棘住咗喺度後悔，我就棘住咗喺度諗，棘住到佢曾經講過嘅，即係棘住佢曾經講過甜言蜜語。明明我知道我唔應該諗呢啲嘢，但係我係忍唔住，我個腦好似唔受控制咁樣。嗱呢樣嘢咧，又有心理學嘅基礎喺度噶。嗱，如果你係唔明白點解嘅咧，你就去睇下睇下白熊效應。白熊效應就係咁樣，你越係逼自己唔好去諗嗰樣嘢咧，你就會成日諗噶啦。呢個係一個白熊嘅實驗，咁樣有揾咗啲科學家咧，揾咗10個人，然後咧10個人就
同佢哋講你咧唔準諗石紅，唔準諗白紅啊嚇！如果你諗，你要好老實啦。你諗你唔準諗，但係你忍住唔好諗。你忍唔住嘅時候咧，你就撳一下個鐘，即係你要即係做人類實驗啦。咁佢就1個鐘頭裏邊叫佢唔好諗石紅咧。原來有啲人係忍唔住，你越係叫佢唔好諗咧，佢就越諗。嗱，就係呢個道理。你越係叫佢唔好諗咧，佢就係咁樣諗。然後咧，科學家發現有啲人係好犀利嘅，係真係可以唔諗嘅喎。咁佢其實咧，嗰啲係好犀利嘅人咧，其實係少數嚟嘅。好犀利，當你話好冷靜啊，我好冷靜啊，我好型啊，我話我同自己講，我唔諗就唔諗噶啦。你錯啦，你以為佢好勁啊？係咁樣嘅。實驗就話呢個實驗就話10個人裏邊咧有8個咧係忍唔住諗嘅，嗰啲忍唔住個諗咧就有2個咧好勁嘅。佢忍唔住諗，佢可以忍唔住諗，然後咧好神奇地咧，再嚟即係過咗一陣間啦，再跟住叫佢咩？你而家可以隨便，你隨便諗啊白紅啊！你幻想你隨便一諗到白紅咧，就撳嗰個掣。咁你如果你唔強迫自己唔去諗咧，反而嗰8個人咧。即係成日諗，即係唔俾佢諗，佢就可以諗嗰8個咧。佢都反而咧，諗個次數咧，居然係比嗰個忍得住嗰個，即係開頭忍得住嗰個人，諗得即係少過嗰2個人喎。哇！嗰2個話一可以諗嘅時候，瘋狂咁樣諗啊，bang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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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ng。咁呢個意思就係點講咧？即係話咧，如果你係你忍住唔去諗嗰個人咧，你當時你可以忍得住，但係當你時間過咗之後咧，佢反而會耐咗咧，你反而忘記唔到佢。然後你當時我諗，但係咧你俾時間去諗，你同佢共存啦，即係當係啊，諗咪諗咯，點啊諗咯，你同佢共存咧，到當你去話好啊，隨便你諗啊，嗰時候咧你就反而唔會諗嘅喎。因為時間，因為係咁嘅，人性就係咁啊！呢啲係人性，係人一個心態。你有時間嘅去研究下呢個白熊效應啊，白熊實驗啊。廢話少講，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同埋咧天使卡話 action 係逆位，即係話其實咧唔好逼自己去放低呢個人，亦都唔好逼自己去唔好去諗佢。或者耿耿於懷，點解佢要我啊？唔好問，即係你可以諗下嘅，因為你越係唔俾自己諗咧，你係越放唔低嘅。如果你有教養，如果你有信仰，你就可以同上帝講：哇，大佬惡魔牌正位，我點敢同上帝講啊？係咪啊？上帝係天父啊！佢係會佢乜都會原諒㗎。所以如果你冇咧，你可以同宇宙講，但係咧，你而家要做嘅樣嘢就係即係唔好逼自己去放低，但係真係乜都唔好做，唔好諗啊！即係你知道，因為其實你心裏邊知道呢個人，你哋呢段關係已經，如果係第三者，如果係有第三者，呢段關係其實好難走落去嘅，因為呢個人係唔會，佢嗰啲答應過你嗰啲嘢咧，佢真係佢講一次，講嗰個咩言者無心，聽者有意啊，係啊，呢個好正啊，呢個言者無心，聽者有意啊，係啊，就係呢個意思啦，係呢個就係第一組嘅朋友嘅解牌啦。如果唔準嘅，你千祈唔好透露咩投入去，因為畢竟我哋係大眾占卜。如果你覺得呢個人，或者你覺得真係太苦惱你嘅，因為我哋畢竟大眾，你覺得呢個人係好令你好困擾嘅，你可以揾我嚟做個人占卜啊。因為我係你嘅塔羅龜媽 Erica，我哋下一次見。Hello，第2組嘅朋友，好驚啊！因為咧真係唔係成日講唔係成日講普通話，成日講廣東話啊！冇人同我講廣東話嘅。好，咁而家我哋睇第二組嘅朋友啦。
我第一組咧，自話自説，其實我好中意，我好中意做個人占卜嘅，好正。係廢話少講，我哋就係先抽5張牌。佢到底仲記唔記得你哋嘅誓言啊？哎呀，又係呢張啊！嗱，唔係我講㗎，又係佢。唉，又係言者無心，聽者有意。中心牌係一張，又係中心牌係一張權杖6嘅逆位。唉，太難啦！權杖3嘅正位，遙不可及嘅遙遠的他，有一定嘅距離，但係因為佢係權杖3嘅正位啊，你哋應該已經異地啊，好耐冇見面啊，好耐冇聯繫啊，已經過去一個人，呢個人亦都唔會主動揾你噶啦。係啊，過去曾經失敗嘅一段戀愛關係。點樣咁講呢？中心牌嘅權杖6嘅逆位啊，係呢一組有姐弟戀嘅風，有姐弟戀嘅感覺。點解呢？呢個騎士啦，跟住你係一個權杖皇后啦，咁樣。你而家係控制住自己，忍住自己，忍住自己唔去聯繫呢個人，因為你覺得聯繫即係打電話或者聯繫佢都冇用。因為你哋中間已經隔絕咗好多嘢，唔知係唔係空間定係點樣。總之你們中間已經有一定嘅距離，對方亦都冇行動力。但係你仲要嚟睇呢個塔羅牌咧，因為你忘記唔到佢曾經講過嘅嘢。係呢個牌出咗嚟咧，我就又係嗰句，佢真係隨口噏嘅，就真係唔係。但係呢個咧就冇第一組咁衰，真係講下㗎咋咁樣，佢完全心呢一組有一啲係佢係衝動咁樣講咗出嚟，佢冇考慮到好多後果，佢真係衝動咁樣講出嚟。同埋其實佢有少少記得，但係佢真係無能為力。係權杖6嘅逆位，佢真係無能為力。再加上呢個戰車牌逆位，佢真係無能為力。我講過，我應承過你啲嘢，但係冇辦法，我真係做唔到。係啊，命運咯，人生咯，你都感覺到佢係做唔到嘅，但係你記得佢講過咯，係啊，係咁嘅感覺咯，已經係好遙遠，但係同埋你忘記唔到呢個人啊，因為其實就算佢係講過你，佢答應過你啲嘢，或者佢講過一啲嘢，就算你明知道佢係做唔到嘅，你明知道佢有心無力嘅，係啊，你希望佢係有心咯，明唔明啊？你希望佢係有心無力咯，你覺得佢係有心嘅，你覺得佢係有心嘅，但係佢真係無力，同埋佢係真係無力，因為係好多嘢發生咗啦，好多意外啊，距離啊，好重嘅無力感啊，有啲小人啊，又或者中間有好多事情啊，佢啲朋友啊，你啲朋友啊，中間有啲小人啊，或者啲事情啊，住個個都唔睇好啊，又或者有啲人係妒忌啊，種種啦，總之諸事不利咁樣就分開咗啦。報一下星座。火象星有可能係火象星座，月亮、太陽、星星喺火象星座。火象星座，牧羊、獅子、牧羊、射手座，然後
風象星座雙子天平上至天平水瓶座。其實你同佢相處，如果係風象星座同火象星座嘅話咧，其實你覺得同佢相處係非常開心嘅，可能係好短暫，但係其實係好開心嘅，因為好好夾嘅兩個星座，風一樣嘅男子，風一樣嘅女子遇到火象星座，你哋會啲火會燒得有風嗱，唔係我講噶嚇，自然現象啊，有風嘅地方，風一吹，啲火燒得更旺，所以其實只係風已經停咗，所以火燒唔起嚟啦，咁樣個感覺咯。咁我哋再抽5張牌嚟睇下，如果有對應上，請留言2字啊！我當然都點讚或者留言我嘅視頻啦。我好難得噶，好少呢個網絡上面已經好少講廣東話嘅塔羅師嘅。我少講呢個，再抽5張牌。嗱，點解我今日用呢一套牌咧？唔係喎。係啊，呢一套牌，好啦，我用呢一套牌，錯咗。Magician 逆位，吊人牌逆位，The Moon 逆位。Queen of Swords 正位 ，Age of Swan。好啦，係啊，呢一段關係點解你會耿耿於懷？你仲係諗住，因為有距離啦，距離產生美啊嘛，同埋好有唔係話唔甘心嘅，係冇辦法啦。你哋中間嘅有部分嘅人中間嘅距離好大嘅。你話要跨越咧，又唔係咁難嘅，但係冇辦法啦。你覺得感情唔係單方面一個人去努力就係得噶嘛？因為你見唔到佢嘅誠意，所以你收翻你嘅熱情。所以因為你係一個權杖女王，你收翻你嘅熱情，因為你覺得佢唔值得，或者佢唔願意，同埋佢係冇方法啊！你揾唔到一個方法去令到佢改，即係因為你哋係棘住咗呢個吊人牌嘅正位。吊人牌嘅正位咧，個人睇落去好似企咗喺度，其實係吊人牌嘅正位。其實你係揾唔到一個方法，諗唔到一個辦法去點樣同呢個人相處，或者繼續行落去。月亮牌呢個唔係月亮啊，係啊，月亮牌嘅逆位咧，要令到你睇清楚好多事情。就算而家睇清楚好多事情，你知道佢對你嘅誓言咧，佢真係有心無力。同埋咧，錢幣8嘅逆位咧，你哋即係冇辦法啦。考慮到現實嘅，你哋現實嘅距離好遠，即係唔係有啲人係可能係異地啦，或者唔同嘅社會階層咁樣。佢同埋佢嗱，錢幣權杖女王咧，即係你可能你個有即係姐弟戀啦，或者你個事業比較好啦，或者你個社會環境比佢好啊。點解咁講？Queen of Swords 其實你現實地諗咧，呢個人同呢個人行落去咧係冇，即係現實嚟講係冇結果嘅。錢幣8嘅逆位，即係你好清楚，再努力都係冇結果，同埋單方面嘅努力係冇用嘅，同埋你係諗唔到一個方法同佢相處，諗唔到一個方法係令到呢個，如果呢個感情係一個投資嘅話，你冇一個方法去令到呢一個感情嘅投資係有回報，你睇唔到回報。其實你好清楚呢個人唔值得，或者好難，係太難啦。
但係你又放唔低。係啊，點講啊？鬥唔過現實咯，鬥唔過現實咯。同埋你可以做嘅嘢實在太少啦，你改變唔到佢嘅，你亦都你改變唔到佢，亦都拉近唔到你哋嘅距離。但係你亦都忘記唔到佢曾經好隨意地講出一啲其實你好中意、你好在意嘅説話。有啲你就想同佢講，你其實我覺得你想同佢講就好話，你其實知道答案，但係你仲係想睇下呢個咩全網最毒舌嘅塔羅斯會點講？你知道佢冇辦法，佢嗰啲佢講過嗰啲嘢咧，佢根本係冇辦法做到嘅。但係無可否認，你知道佢做唔到，但係你係抱有一絲希望。好啦，明知佢做唔到，但係佢講你聽落去，你係點講啊？係開心嘅，聽到佢，你係同埋咧係記得住咯，你記住咗咯。但係你心裏邊諗，你知道佢做唔到，同埋你覺得佢應該佢就算記得，佢都扮唔記得。點解咧？因為佢係冇能力做到。係啊，佢講過嗰啲嘢，佢做唔到噶。唉，何必咧？何必咧？吊人牌一直都係逆位。唉，好啦，其實呢個又係一個幾悲傷嘅故事，又係嗰啲愛而不得嘅故事啦。哎喲，寶劍三啊，有人出軌啊，有人有更好嘅選擇啊。寶劍三就係咁樣，係啊，有人因為承受唔到嘅壓力，有更好嘅選擇，就或者係因為有壓力，所以有更好嘅選擇，佢決定，因為太難啦，你哋嘅距離太難啦。如果俾佢揀的話，佢太難啦。講，因為有一杯聖杯二，其實你好中意聽佢講嘢，你好中意你覺得佢其實同你係，你覺得其實佢真係有啲佢好識講，唔係好識講嘢，而係佢有陣時佢講嗰啲嘢咧。雖然你知道佢做唔到，但係佢講嗰啲嘢咧，其實係你想聽嘅，係非常之，因為有聖杯二嘅正位，因為其實係佢講過嗰啲嘢咧，或者佢把聲好聽啦，又或者你同佢一齊講傾偈好舒服咧，你好中意同佢傾偈，係或者你哋係非常之。你非常之中意同佢傾偈，你好中意佢嘅陪伴，但係你知道唔可以行，唔可以走落去。現實生活裏邊好難一齊走落去。點解咁講咧？吊人牌嘅正位出現咗兩張，即係話你其實你知道你哋呢段感情係行唔到落去嘅，係行唔到嘅。有咩舉步艱難？因為現實你打破唔到現實啦，好多現實嘅綁手綁腳嘅嘢出現啦。錢幣女王嘅逆位啊，考慮到好多問題啦，承受住好大嘅壓力啦。佢喺你哋嘅相處，淨係講嘢，即係淨係講嘢，唔使要面對呢個世界嘅話咧，其實係好開心嘅。但係一回到呢個現實嘅層面咧，油米茶米油鹽，唔怪之唔信啦。茶米油一回到呢個現實生活嘅茶米油鹽咧，你就會面對好多嘢，你哋之間嘅距離就會見到。同唔知係佢定係你啦，總之呢段關係係產生住好大嘅壓力，或者佢呢個人係本身呢個你而家總共嘅牌咧，有部分嘅人係有呢個咩叫做咩啊？
即係嗰啲叫做咩啊？親密逃避症咩？唔可以同人哋太親密。即係佢好焦慮啊，係啊，焦慮好唔可以咁樣焦慮啊，因為佢唔可以承受任何壓力啊。咁佢會太親密嘅時候，佢好需要自己嘅空間，然後佢就會想離開嘅，或者出軌啊，係啊，唔可以寶劍三啊，有人出軌咗，你懷疑佢點解會即係即係保持一定嘅距離嘅時候，你哋嘅相處就好好，但係唔可以行近一步，係啊，一行近佢就跑啊，咁樣個感覺咯。係啊，唔行近的話，佢講嗰啲嘢好好聽，但係唔可以，即係有一種只可以遠觀，唔可以近，唔可以拉近距離嗰種感覺。但係要係佢永遠都係俾一個背影嚟，但係你係好 enjoy 同佢一齊傾偈，一齊喺電話或者喺網上面傾偈嗰個，你以為遇到，但係佢係好了解你嘅，你覺得你係被了解嘅，但係現實生活你要面對現實嘅時候咧，係好無能為力嘅。你懷疑有部分嘅人咧，到底係咪出軌啊？係咪有第三者啊？或者佢已經或者你就係第三者啊？或者你自己就係第三者？總之你哋中間有一個好處，你哋中間冇秘密㗎。但係呢段關係係一個無能為力，要面對現實嘅關係。當你要面對現實嘅時候，呢段關係就會變得無能為力。佢就算答應過你乜嘢，佢都係無能為力。錢幣女王嘅逆位，你懷疑你係咪揾到更好嘅選擇，所以放棄你呢？又或者你俾咗好多好多嘅壓力呢個人呢？佢係一個承受唔到責任嘅人呢？咁樣有 Happy Family 逆位，答應過你，如果你哋曾經訂過婚或者結過婚或者答應過老婆仔啊乜乜乜咁樣講嗰啲咧，以後我哋生幾個小朋友啊嗰啲好美好嘅講嗰啲説話嘅人咧，佢講嗰時可能係真心嘅，但係佢真係無能為力咯。Happy Family 嘅逆位啊，係啊，佢有諗過嘅，佢講嗰時候可能係真誠嘅，但係無能為力咯。係啊，無能為力啊，唔係真唔真心嘅問題，係無能為力。我承受唔到壓力，我講嗰啲嘢我做唔到，係啊，我做唔到啊。係呢個第二組嘅朋友，我係你塔羅君王 Erica，我哋下一次見，拜拜。好啦，選擇咗第三組嘅朋友，你默默咁樣深呼吸，然後好安靜咁樣，你選擇咗第三組，然後你諗住呢個人，佢講過嘅已經講過嘅誓言啦，我哋用塔羅牌去睇下。哇！呢組點解會越吹越衰㗎？呢一組咧，中心牌係一個寶劍皇后啊！中心牌係一個寶劍皇后啊！唉，跟住又滿口欺騙嘅寶劍七啦，擦眉擦眼嘅寶劍七啦。第一張牌係一張女王牌正位，寶劍三，然後權杖七正位。好，風象星座，係啊，風象星座，雙子天秤水瓶座。哎呀，風象星座加土象星座加呢一組嘅 combination 可能係風象星座遇上咗火象星座獅子、牧羊、射手座，或者呢個土象星座處女、金牛、摩羯座。唉，風象星座係即係主角啦咁樣。主角啊，
風一樣嘅女子，風一樣嘅男主啊，係啊。我哋明明風象星座，我哋好聰明噶，係啊，我哋好聰明噶，但係我哋亦都好理智嘅。呢一段關係，寶劍皇后嘅逆位，呢段關係，明知道呢個人係呢段關係裏邊有一個，明知道呢個人係嚟係滿口謊言啊，或者有出軌嘅行為啦，寶劍三啊，唔係我講嘅，有第三者啊，或者你哋係第三者，總之就有你懷疑佢有第三者咧，你懷疑咧，其實都即係咩不離乜嘢噶啦，或者你就係無啦啦做咗小三都唔知道啦，因為我係大眾占卜，總之就有一個三啦嚇，總之又或者三四啦，總之每一個人係滿口大話，或者你哋四個人啦都講大話啦，因為而家個世界好亂啊，我唔知道，因為我哋大眾占卜唔知道，但係咧有一個人咧係好相信呢段關，因為呢段關係嗱喺呢個有部分人係可能係婚姻啊，或者係同居嘅關係，係好有一個人係付出咗好多嘅呢段關係裏邊，唉，單方面咁樣去付出。點解咁講咧？因為嗱，因為呢個咧呢五張牌啦，跟住我睇咗最後一張牌咧，係一個聖杯六嘅逆位啦，跟住過去嘅人啦，就係呢個人，跟住就係一種權杖七，權杖七你見到呢個人拎住條關係咁樣，唉，面對世界，我自己喺度撐，我自己喺度打，為咗愛情，我乜都可以咁樣嗰啲，唉。但係呢個人係唔值得嘅，但係唔好理啦。全世界都話唔值得，但係我都係願意，因為佢係正位咁嘛。就算明全世界都話唔值得，就算可能有第三者或者我係第三者，但係我覺得即係已經，因為點解會咁樣講咧？因為咧寶劍皇后逆位嘅時候咧係唔係好聰明嘅？唉，個嘴咧就話我得㗎，我一個人可以好開心㗎，我可以我自己可以㗎，係咪真係可以咧？其實你係嘅，如果你係真正嘅風象星座，其實你係可以自己一個人嘅，同埋你可以誒可以好叻咁樣去欺騙自己，亦都好點樣好，就算俾人哋呃咗都好。風象星座嘅人咧，雙子、天秤、雙子、天秤、水瓶座嘅人咧，風象星座嘅人咧，其實佢哋就算被欺騙啦，就算被傷害咧，佢哋都有好強嘅治癒能力㗎。如果你係女性，然後你係風象星座嘅話咧，你係好叻㗎，你係可以自己企翻起身，喺每一段錯失咗嘅感情或者失敗咗嘅感情裏邊，你都會好叻，因為係啊，係可以治癒㗎。唉，但係亦都會又點講啊？係會好返，但係有啲唔同嘅關係，唔同嘅風象星座嘅人啦，係有唔同嘅時間啦。有啲人叻啲就唔係，即係其實時間嘅長短咧，唔係話你叻啲定係，我覺得係每一個人嘅性格嘅唔同咯。寶劍三，你喺度問佢到底仲記唔記得曾經講過嘅嘢㗎？誓言啊，係咪忘記晒啊？係得我一個人記得啊？係我一個人，然後你懷疑佢講佢點解唔記得咧？因為你好清楚一樣嘢，佢講大話，佢連自己因為講大話人咧，佢講大話咧，佢唔會記得自己講過乜嘢大話。係啊，佢講嘅時候唔係真心，所以佢唔會記得。好，我哋再抽五張牌睇下。
哎呀，選擇咗呢一組嘅人咧，如果個對方係火象星座啊，火象星座獅子、木牛、射手座咧，你就話呢個人係好衝動，佢當時可能真係講大話，我覺得佢係講大話。點解唔係我講嘅？係塔羅牌講嘅寶劍七逆位啦，跟住呢邊咧又再嚟一張寶劍，再嚟一張寶劍七嘅正位，寶劍七逆位，寶劍七正位，就算你同佢講，哇，你之前講過乜乜乜乜乜，算啦，唔好再提啊，唔好再提啊，因為咧你提起咗咧。即係證明你蠢啫，因為佢係會再講噶，係啊，佢會用一個大話去冚另一個大話。點解佢會喺呢段關係裏邊，佢當你係一個，佢知道你係一個好值得點講啊？你係付出咗好多，但係佢唔係欣賞你付出，佢覺得你好，佢其實都唔係了解點解你會付出咯。係啊，其實佢覺得自己其實唔係好值得，但係你會咁付出，係咪你嘅問題咧？咁樣我都冇要求你，唔係我即係嗰啲話，唔係我呃你噶，係你太信我咋，我其實講下啫嘛，點解你咁信我嘅？嗰啲感覺啊，唉，係啊，佢直情口面皮都話唔係我想呃你嘅，但係你實在真係太蠢啦，你就太容易信人啦，我隨便講下你都信到十足十，係咪好衰啊？唔係我講噶，塔羅牌講噶，點解一十張牌裏面有咁多張？你睇下，十張牌裏面有兩張講大話牌喎，仲要係勁一張，雖然係一張正位，一張逆位，同埋呢個人咧，話俾你聽啊，佢短時間。有部分如果抽到呢一組嘅牌人咧，對方咧係仲喺對方係有機會係佢會再嚟呃到你一次，佢會好快咁樣再你如果再俾機會佢咧，佢會再呃到你一次嘅。係啊，權杖八嘅正位啊，即係話佢會可有部分嘅人咧喺呢個2026年咧，就算你哋好耐冇見啦，佢可能會連發個信息俾你啊。睇下先。新年過咗啦嚇，總之佢情人節亦都過咗啦，唔係3月14號，佢可以話白色情人節啊咁樣，真係嘅，佢仲會你總之你佢真係會你俾到個 signal 佢咧，你話即係俾佢感覺到你仲可以俾佢呃多串咧，佢真係會嚟再嚟呃多你一轉，同埋再聯繫你啊！權杖八嘅正位，因為佢覺當佢如果呢個人咧身邊冇第二啲選擇咧，當佢孤獨嘅人嘅時候咧，佢會諗起你嘅。佢唔係諗起佢講過啲誓言，佢係諗起有一個咁為佢付出咁多嘅女人，同埋佢會諗起其實你係即係咁多女認識嘅異性或者個女最好嗰個，同埋最信佢嗰個。你係點解佢？我覺得佢唔會咁容易忘，佢唔係忘記佢講過啲乜嘢，佢唔會咁容易忘記你，因為你係最信佢嗰個，最喺佢孤獨嘅時候，佢會諗起你啊。因為你係嗰個無條件去信佢嗰個人。如果佢係殺豬盤咧，你係佢嘅業績最好嗰個。佢乜都唔使做，佢唔係好掂，唔係好用力，乜都唔使點，但係你好信佢咯，同埋係俾好多情緒價值佢咯。聖杯10嘅正位，唉，最好嗰個咯，即係點講啊？投資少少回報大嗰個咯。明知道係講大話，但係你仲要相信佢嘅大話，仲要為咗佢嘅大話，你去努力。去面對所有嘅嘢嘅，佢好似用一個大話去冚另一個大話嘅時候咧，你係願意相信咯。唉，
都唔知話你蠢好啊，定係話我係無賴咁樣，即係好似明知我係一個無賴，即係嗰首歌真係好貼切啊！唉，冇辦法啦。你問佢記唔記得佢嘅誓言？唔好意思，佢真係講大話嘅人，永遠唔會記得自己講過乜嘢大話噶。但係佢知道嘅，佢知道你係好每一次佢孤獨嘅時候，如果佢係殺豬盤業績趕唔上嘅時候，佢會諗起你，哇！你係佢好輝煌嘅一個業績。如果佢係殺豬盤，你係佢最輝煌嘅業績。如果佢係戀愛，亦都係你係見過對佢最好嘅女人，冇條件對佢最好嘅女人。係啊，其實佢感受到嘅聖杯10啊，佢有噶，佢有感動到咧。佢有感動到咧，如果佢唔係殺豬盤啊，如果係現實生活咧，佢其實有感動到咧。唉，佢有感動到，想試下，但係其實佢冇，其實佢又睇唔起你，因為人係好賤格嘅。你佢話你咁蠢，冇人想同一個咁容易呃嘅人一齊。係啊 ，women holding a coin， 佢真係睇中你啲錢嘅咋。係啊，佢睇中你嘅條件啊，佢睇中你哇！呢個真係殺豬盤嚟嘅。佢睇中你為佢付出。如果你唔再願意為佢付出，你再唔俾錢佢咧，佢係唔會再努力，亦都唔會再聯。但係佢會，如果佢係會再試下再聯絡你嘅權杖8，因為其實你真係好好呃。如果佢冇錢嘅時候，或者佢孤獨嘅時候，佢一定會諗起你。如果你唔俾錢佢咧，你可能為咗呢個人可能傾家蕩產嘅。就算唔係殺豬盤咧，有部分嘅人咧係為咗呢個人而點講啊？就算就算你係其實你一個人，點講？可能太孤獨啦，係啊，所以你信佢咯。其實你唔係咁，即係你唔係咁蠢，但係你可能孤獨得太耐，或者你原生家庭有問題，你好想有自己嘅家庭，你好想要自己嘅家，所以你先會俾佢呃。因為唔係冇可能有部分嘅人咧係事業啊或者家庭都好好啊，即係其實好豐足嘅，自己都覺得好好。但係有咗呢個人出現之後，佢嚟呃你咧，其實你點解佢可以呃到你咧？因為佢可以佢睇穿咗你最需要乜嘢，去講乜嘢。佢呢個人，佢嘅出現咧，令到你就算係假嘅咧，就算係呃嘅咧，佢令到你發咗一個好美好嘅夢。10個聖杯，係啊，可能你真係太孤獨啦，明知道係假嘅，但係你又相信，所以話呢個真係呢一組係真係殺豬盤嘅本質。可能真係孤獨太耐啦，可能你唔想相信，你唔想去睇，唔想去，你就係想發一個好美好嘅夢。如果係呢個夢嘅話，你唔想醒。係啊，有部分嘅人係已經有伴侶，但係為咗呢個人出軌，好無奈同埋好孤獨嘅一套牌啊！孤獨、欺騙、出軌，唉，10個聖杯撐住成套牌。Women holding a coin， 真係有啲人係會冇錢，呢個人唔可以信，佢真係嚟謀錢嘅。係啊，有部分人再信佢一次咧，你真係失去真係會俾佢呃錢吓。以上就係第3組朋友嘅牌，唔準嘅話咧，千祈唔好套入去啊！畢竟大眾占卜，
但係如果對方真係滿口謊言嘅話咧，滿口大話咧，唉，你太孤獨，所以你願意相信佢嘅大話，然後佢睇穿咗你太孤獨，所以佢知道點樣講你想聽嘅大話。以上就係第3組嘅朋友，我係你頭腦閨蜜 Erica，我哋下一次見啦。